幾錢斤啊？呢啲啊？二豆又新啲，入面嘅又咩腎喉，食都冇喐化係嘛？食我好似食瓜子咁食雙人，好多種喎呢。係最啱用。所以個利器呢隻咧，呢個係桂樹。我有啊。騎樓世界。咁廣西人咧好中意燒嘢啊，田螺火鍋啊咁，非常之多。咁梧州嘅晚市啊非常之旺嘅話係，咁出嚟行下。依家冇分邊個空骨有一嚿，邊個做咁大嚿？我要啲景，我整佢啲景，我要啲景。最遠邊就大邊個。12蚊半。就给我讲了。放一起兩隻女啊！啊，可以。立即收款20块钱。拿3。6分錢。老闆，靈山是什麼地方啊？是北海，太靠近。哦，北海。青州。哦，青州那邊，欽州嗰度。哦。有點距離啊。番茄不要嗎？而家幾多個？啊，這個好賣嘅。而家個快我哋。快嘅快嘅，我哋整啲嚟啦。多一點。好的。來。哇，好的。好，我等下。等下我要煮面，煮粉色的。他可能很晚過來。哦，柳州嘅手撕雞都有名嘅喎，柳州嗰啲，依家好興嗰啲柳州脆皮雞。我俾咗錯咗邊人知啊？哦，很熟練老闆。老闆，整得了啊？啊，丟了。
辣椒。他们是很辣吗？嗱，佢呢度裝菜咧都係用鐵籃㗎，係啊。紅菜2蚊一把，半斤啊，2蚊3。一紮2蚊3。咁個菜湯嘅嘛？你當4蚊。水晶雞，啊，呢種用荷葉包住嘅水晶雞啊。老闆娘，這個水晶雞多少錢一斤啊？雞黃32，鮮雞36。哦，鮮雞36，唔貴嘅，好多謝你，生意興隆。2蚊。非常之熱鬧一個晚市啊，梧州係。呢度咧就係嚟到咗廣西嘅梧州，一個叫做大東市場嘅地方。到傍晚嘅時間咧，就好多菜農挑住菜出嚟賣嘅。咁早市都會有嘅，係近晚市更加旺嘅，人哋講係。黑雞。果然雞蛋5個半啫喎，係啊，平喎。呢啲綠色嘅係咪烏雞蛋嚟嘅咧？係啊係啊，烏雞蛋啊。烏雞蛋都哦，咁細隻啊，見到嚇，呢靚雞係嘛？10蚊啊，流岑溪嘅咋？雞蛋啊雞蛋啊！鴨蛋6個半，呢啲發霉豆腐叫做，點食嘅呢啲要嚟？煮菜啊！煮菜係嘛？哦，發霉豆腐叫做。炆豬油、炆魚啊，滾鬆啊。炆魚啊，有道理有道理，炆魚。啊。梧州特產喎。梧州特產啊？哦。哦，呢啲係豆渣發出嚟嘅。哦，咁樣。炆魚係啱啊，係啊，有道理有道理。大東市場，梧州嘅臘肉，係啊，嚇，靚嘢㗎，靚嘢嚟嚇。幾錢斤啊？呢啲35蚊。哦，35，差唔多。肉啊，乜嘢都有嘅。啊我呢邊係我啲純正㗎啦。嗱，佢啲臘腸就臘腸唔同㗎。就靚啲啦。嗱，佢啲臘腸咧就係嗱上下都差唔多一樣大細啊，冇縮啊。係啊。啊。呢啲幾錢斤㗎？呢啲零售30蚊啊。哦，30蚊都唔算貴啊。唔好貴㗎，啊真係好靚啊！啊，成條好飽滿㗎啦嚇。係啊。啊。提子。那么短你这个是新鲜猪脚做的吗？新鲜的，新鲜的不是冰冻做的，拿的不辣的，这是调味的，没有辣味的。这白银猪手。10块4毛了，算你10块。你们是广西人吗？对，是梧州的。我今天老是挂着柳州。
燈盞菜、女骨筋、女公筋啊！我记得我们这个是叫蛤蚧菜，那你这个试一下吧。要啊。我问你这么多，不给你买一杯？不行的啊！一定要关照生意嘛，是吧？哦，这样子啊。了。咁話廣西人咧都係用呢啲燈盞菜嚟同甘蔗一齊整甘蔗汁嘅喎，試下都好喎，5蚊一杯啊，咁大杯啊！啊，好特別啊！佢冇甘蔗嗰啲死甜啊，呢種可以。佢話清熱解毒嘅呢個係。男裝女裝這邊挑，這邊選啦，走過路過不要錯過。啊，呢種係靚啊！梧州鮮嘢啊，成日講廣西鮮嘢咧，就係呢種。嚟到呢度正唔正宗咧？咁啊睇下。係啊，我話你前邊，我7點半我一定嚟得到㗎，7點半都未到，7點半人哋5點半都到咯。石榴紅色㗎。平時啊，星期6點。好似我哋兩個。咁你又話我咁快得擺嘅？要辣椒水嘛？乾少少咯。嗰啲佢酸菜熱過咪生冷嘢啊！13蚊斤。係殺菌㗎，好冇？殺菌啊？啊，好似啊酸菜肚屙嘅食佢好喎。係嘛？即係殺菌嘅。係啊，你醒到唔知你買咗試試。係。又唔係好貴，知冇？問題要食到。平啦。13蚊斤係嘛？中意咩嘢靚仔揀啦！13蚊一斤好味豆，味豆又新鮮，入面佢又唔係腎喉，食都冇喐qua係嘛？你話用啲咩醃咗啊姐？用酸醋啊！酸醋啊！用酸醋多蚊雞得嘛？冇問題。多蚊好。啊邊粒啲梨子你試？啊，多謝。要辣椒汁冇？唔要。所以我哋成日都。我唔使落辣啊，落咗算啦，冇問題。落粒啲辣好食啲喎。哦，好。嗱，一心嚟到梧州咧，就試下啲酸嘢啦，嚟廣西酸嘢。呢個就係木瓜嚟嘅。好味道。好。好食嗎？可以。又平。阿靚姐啊，嗰啲蘿蔔好嘢喎，啲蘿蔔喎，非常入味。整得梧州啊最好食嘅阿公酸嘢㗎，我哋啲傳統酸嘢嚟㗎，我加工做到而家㗎。加工幾十年。我加工做酸嘢到爽甜。我個袋啦。好嘢，認真唔錯。入味呢啲都入味。哦。啊，呢啲又好入味。哦。唔錯。番禺嘅位置啊，得湖啊，咩啲山鮮嘢廣西嘅啊，犀利。有骨就整個骨咯。
米鬆啊，米鬆。一兩。你咩粉？我今日佢要豬皮同埋牛肚，豬皮要腍啲。要葱花喎。你要葱花喎？要啊。葱油要收入邊？啊？要收入邊？中等啊，瘦瘦啲嚇。中等啲㗎。可以加可以拿。流。跟潮流嚟呢度昌記食下呢個河粉啊！哇！你睇到塊扣肉幾大啊！又有豬皮啦，一大堆腐竹。相傳呢度係最正宗嘅廣西米粉嚟喎，係佢唔係好鹹嘅。咁大塊嘅扣肉試下先嚇。扣肉係廣東人最喜歡嘅食物之一嚟嘅嚇。咁廣西都係廣東人嚟㗎，兩廣啊嘛。豬皮，哇！豬皮好腍嘅豬皮，好食嘅啲豬皮，爽滑，唔錯。啲河粉好滑啊，好滑嗰種，呢種河粉好食嘅，係啊，首先呢個份量就大啦嚇，扣肉、豬皮、腐竹，哇咁大碗，17、8公分嘅碗啊嚇，入邊有幾種辣椒揀啊嗱你。微信收款12元，谢谢。梧州可以講得係一個騎樓建築城嚟嘅，周圍都係騎樓建築。啲栗子，係啊，呢邊封開㗎？封開有啦啊！封開嘅，生食啊，生食。生食好食㗎，我幫你剝咗。點出嚟就冇我唔㗎你。生食唔敢食係嘛？我已經食好多啦。生食我講食，細個嗰時啲魚蛋都有變成咁個樣都已經食啦。生食呢啲又好脆甜㗎。咁老闆娘啊，話生食板栗就補腎啊。咁我試一試。生花生。好精甜喎真係，啊？食會好似食瓜子咁食上癮㗎。係嘛？係啊。你我喺度剝，仲剝得有幾粒已經食到個。嚟到梧州咧，佢做生意嘅方法就唔一樣啦。擺柴細中草藥，
寄生，寄生，你講嘅寄生係咩意思啊？咩寄生？你又從事寄生、杉木寄生。哦。而家啲老闆你就做寄生嘅，同埋自己整嘅啲辣椒醬。辣椒醬啊？自己整㗎，老闆娘自己整㗎，豉油醬啊。哦。老闆娘啲嘢，寄生你自己斬㗎，老闆娘好味道。暖胃驅寒啊！我撈粉撈麵啊，食麵嗰時撈得啲好好食嘅。呢啲係應該用紫蘇加生薑落去煲水嚟飲。嗰樣你胃濕氣太重，佢就喺入邊排唔到，一定要達到個量，咁樣先可以清。好多種喎，呢係花生啊、米粉、粟米、油果。油果呢隻應該係用糯米粉嚟整嘅。哦。半斤芡濕喎。半斤芡濕黃係嘛？係嗰啲雞屎藤。唔係雞屎藤，金光藤。16蚊半。膝關節痛啊，同埋腰痛都可以用㗎。葉酸膏都可以用。可以煲㗎。我嚟當茶飲，6餐。落鹽，呢啲就熟嘅板栗啦。封開嘅板栗係可以嘅喎，啊，佢生都要買到8蚊斤嘅。哦。咁佢依家熟13蚊斤係嘛？就唔貴嘅，真係好品嘅。嗯。寄生茶嚟嘅，係。有啲苦嘅喎，嗰啲擂茶喎，係。唔一樣。更加鮮攰係嘛？哦。桑寄生茶，傳承嶺南文化。前你可以用養生壺就咁煲，煲嚟當茶。飲完寄生油茶之後咧，阿老闆娘又再攞多啲寄生茶俾我飲啊，好清涼，感覺疏肝利氣呢隻咧？黃皮樹寄生。黃皮樹寄生幾錢啊？嗰啲係80蚊半斤。啊，80蚊半斤。然之後可以飲半個月，一個月一個人嘅量。哦，呢度嚇，哦。即係胃唔舒服啊，感冒咳啊，或者受寒風寒咳啊，都啱用。哦。即係如果係黃皮樹寄生，煲豬小肚。煲豬小肚，哦，咁樣。對於疫情嗰啲喉嚨咳痛啊都好啊。好㗎。哦。我哋呢邊咧就中意係好似陀咗 B B 嘅大肚嘅，就攞桑寄生攞嚟煲蛋，佢可以安胎養人。嗱，呢個係杉樹寄生，呢個係寄生。呢啲啊。呢個先係寄生，呢個係杉樹。你見到？呢個係桑寄生，桑寄生嘅樹係起點嘅，呢個係利瓣桑，利瓣桑寄生，唔同葉嘅形狀都唔同。哦。嗰啲係桑寄生，呢啲係大葉嘅寄生。哦。咁呢啲都係，全部都係寄生。嗱，呢個係桂樹。桂樹，哇！呢個係寄生，桂樹已經係成嚿寄生已經。寄生喺桂樹呢度啊，寫晒桂樹呢。養分啊啦，呢個就桂樹。哦，呢個睇就清楚啦，咁就係。呢一個就端午節嗰日斬嘅午時食。哦，午時。因為我哋呢邊咧慣端午節嗰日中午就1個時辰，即係2個鐘嘅時間，去採集嗰啲青色嘅草，無論係咩草都好，都可以攞嚟當茶。哦，有咁嘅。端午節嗰日，哦。中午就1個時辰。1個時辰，哦，即係。1點到1點嘅時辰。哦，即係午時嚇。哦，所以叫做午時寄生茶。係啊。皮膚係肺嘅問題。你主皮毛嘛。啊。咁大腸同肺係相表裏㗎，你要先清腸喉。你再去調理其他問題，佢風寒啊，喺即係喺體內風寒困喺體內出唔到嚟，肺嘅寒氣要排，仲有風要排。人體嘅濕氣呢，風唔除，濕就難去，所以你前期祛濕嘅前提，首先要去風。所以桑寄生呢，佢有個好處就係可以去風，驅風除濕。
疫情之後咧，好多人啲皮膚出好大問題。困喺入邊冇出得嚟啊！冇出得嚟。而家全部都係去睇哪怕你睇中醫好，佢依然出唔到嚟。佢實黃啊呢隻。大東市場，豬肉啊，每個市場都係豬肉。哦，佢哋咁切嘅啦，呢啲格嚟㗎啦，係啊。哦，呢豬肉好靚喎嚇，五花，呢啲五花幾錢斤㗎，老闆娘？啊，15蚊斤咋？哦。啲五花腩好靚啊，15蚊斤。梧州啲排骨咧，大肥豬啊26蚊斤，好靚嘅。排骨就切得好靚㗎。唔揀啊，做咩？ 啊得啦，我做一件啦，我件2件啦，我件難睇啦，你話啱啱呢個啦，屌你老味，你話要去回家都又光啦，等我塞好魷魚先啊，我出聲我就買乜嘢推。依家嚟梧州最出名嘅甲解酒都冇得賣嘅，即係唔俾賣嘅，而家係保護動物啊。以前梧州啲甲解酒係最出名啊，係嘛？啊，搞到依家。 冇得賣。我發覺梧州呢度買豬肉啊非常之多嘅啲攤位啊。咁頭先喺大東市場嗰個阿哥咧就喺廣東過嚟買嘅喎，買一大堆豬肉翻去。但係個五花先14蚊定13蚊斤係嘛？13、14蚊一斤五花。咁樣又靚啊！廣西啲豬靚啲啦嚇。 所以廣東人嚟到呢度咧，就好似翻到家鄉咁啊！因為呢度多人講白話啊嘛，冇咩人講普通話嘅呢度係。牛展。啊，幾錢斤啊？呢啲牛展？牛展48蚊俾你。40。嗰條就60蚊。60蚊哦。雞吉草葉，甚少見到呢種係。 35蚊斤，好輕嘅啫，買10蚊，飲好多嘅，清熱解毒、養肝護胃啊！野生金銀花就8蚊兩，即係80蚊斤，嗱，呢度啲冬菇就唔貴㗎啦，啲冬菇仔38蚊斤，啲冬菇仔都好靚啊，好厚肉啊呢啲，38，雜貨鋪，呢度賣啲嘢同廣東差唔多㗎啫。 雖然係廣西，但係近啊嘛，近廣東係。羅漢果又係5蚊3隻2隻，係4隻都有啊，係。佢叫做西肚啊，其實就係豬皮，25蚊斤啊。 廣西人最中意食嘅啦嚇，啲老友粉入邊就有豬皮嘅嚇，25蚊斤。
咁梧州唔少得燒臘啊，廣東人嚟㗎嘛。燒肉。買入去，如果係滑，咁咧。93083。嗱呢種燒肉咧，佢又要40蚊斤啦嚇。嚟到廣西咧，一定見到扣肉啊！啊，好靚啊！幾錢斤啊啲扣肉？老闆娘20啊？20。嗱40哦。仲有呢種脆皮燒肉啊！啊。我係每斤。跟住一間，呢邊啲衫，得有衫，你買得到啊？得啦。好靚。使切嘛？切埋先。係啊，呢個係我本人入呢個。要咩嘅？梧州呢度咧，市場就分早市同晚市嘅，大概到9點左右咧，啲農民嗰啲擔住啲菜嚟賣咧，要收檔嘅嚇，會趕嘅，到晏晝4點鐘之後又開始咁樣係。嗱呢度有人整啲鐵籃嘅喎，個個都係鐵籃嚟嘅，係啊。通知我啊，我先。好勤力㗎，廣西婆係。哦，佢知道。1蚊斤番薯。係啊。你買斤係先正。烤鸡啊，35一斤啊，鯪鱼啊，鯪鱼啊。係啊。咩咩啊？鯪魚？有鯪魚，有鯽魚，有鯪魚。要咩魚㗎？要咩嘢？啱啱先煮嗰啲一嚿佬食嘅，呢啲又抹嘅。沙邊鯪魚。呢條1200蚊咩？係啊。大隻閪啦，師傅。姐姐話事咧，佢自己揀啊，啱啱個姐姐，我總係幾多？喺鯪魚有10蚊，有8蚊。
呢條花邊嗬。係啊。睇住邊種？你哋點整啊？啊，得8蚊。欖角定係咩？唔係，我冇乜飯食，係冇乜飯食欖角，我就係咁嘅清蒸。就薑葱咁。係啦。我同你揀呢8蚊咧，又好靚嘅，即係你係要大啦，要拿嗰啲生嘅。係條嘅。係啊，種嗰生魚係廣東邊度？即係生。嗰條鯪魚喎。係鯪魚。我係廣州過嚟啲啦。我哋係廣州城北嘅。死咗。啊啲蟲啊。落蟲啊！哦。所以我聽12蚊口音啊！然之後人啲白話就個個都廣州白話嚟，我係大係成日。13蚊8都平啊6蚊8、3蚊2，加翻去咯。鳳爪係咪？啊，有辣有冇辣？買跟翻去飲去上酒樓食咯。鳳爪。我哋嗰賣28啫喎，正價26啊。哦。人哋呢邊賣36啊。哦。有幾多啦？嚿嚿咁靚嘅，正宗嘅靚麻子鴨啊！麻子鴨啊！加嘛？差唔多啦。發糕2蚊6啊！啊100次嘛？冇有啊，分你2嚿啊？好。哦，原來啲企眼糕要發酵嘅，係啊係啊佢係要發酵3日到嘅喎，要係係啊，最少依家夏天你要3日啊。哦，佢呢啲係尖米經過發酵企眼糕啊。係啊係啊，有呢啲醬啊，放酒餅嘅哦。咦，你發糕未？係咯，講咗啊好。係啊係啊。我買要咁多，我要2蚊。要2蚊得嘅，2蚊咁上下係嘛？啊，有陣時我識得咁賺喎。發糕2蚊度。嗱，呢個講晒阿姐做呢啲發糕係做得好靚㗎啦，你睇下，好靚。糖發糕，佢煙煙韌韌，嗰啲叫企眼糕，好嘢。企眼糕啊，呢個叫咩啊？企眼糕啊。企眼糕啊？企眼糕啊，佢有蜂窩嘅，係啊，呢啲係啊，唔係糖嘅係嘛？唔係糖嘅喎，呢兩檔喎。啊？呢兩檔喎，我有個米粉。係啦，佢見到咁多泥咁啊！幾錢斤嘅啲甜螺？7蚊。7蚊。啊？7蚊。嚟到梧州咧，有一樣嘢一定要食嘅就係龜苓膏啦。咁喺中山公園呢附近咧，仲有一個龜苓膏比較有名啲嘅，我哋試一試。可以啊，可以多打2个，加什么？我知道。
嚟到梧州咧，有兩樣嘢一定要試一試就係甲拐酒同埋龜苓膏啊！不過依家甲拐酒係屬於保護動物啊，好少見得到。龜苓膏係一定要試下啦！哇！嗰啲苦味真係入心入肺，好龜苓膏。龜苓膏點解咁受歡迎咧？就係佢滋陰潤燥。呢個你食得落去開頭係苦嘅啲龜苓膏嘅，但係食落咧順口甘甜，加上啲蜂蜜，嗰甜味咧擋唔到嗰啲苦味。呢個靚，呢個龜苓膏好。咁咧又試下另外一款咧，就係呢個椰汁嘅。喺外邊係食唔到啲咁嘅龜苓膏嘅。呢個係廣西比較有名呢個鋪頭嚟。一声弹指间。